歡迎各位嚟到 Cup Centers。依家坐喺你面前有兩位朋友啦，係電影私家偵探嘅兩位導演，分別係李志俊先生，你好，同埋周文瑜先生。係你好，你好。係可以同我哋 Cup Centers 嘅朋友打個招呼啊。係，大家好，我係導演李志俊。係 Cup Centers 朋友，大家好，我係周文瑜。係有啲好奇咧，有咩原因即係你哋兩位走埋一齊去合作做呢套戲《私家偵探》咧？可唔可以同大家講一講咧？其實喺我拍《大快嫌疑人》，我揾周文瑜寫劇本嘅時候，之前我哋都諗過有啲咩題材咧？我淨係問周文瑜，其實有啲咩題材我哋再可以做咧？咁佢有提議過一個題材，就係《私家偵探》呢個題材。我哋之前叫尾隨，我記得係啊，跟住就開始佢講一個古仔出嚟，我就覺得呢個私家偵探題材好好喎。點解咧？因為我細個嘅時候有做過私家偵探，即係未入行之前我係做過私家偵探。咁所以我自己就好有感覺呢個題材。咁開始就一路同佢一齊做 research 啦。究竟而家嘅私家偵探嘅狀況究竟係點啊？明白。即係同我哋嘅年代已經唔同啦。咁而家私家偵探，我覺得係個時代唔同啦，個科技亦都唔同咗啦。即係哪怕係一個電話 number，你已經知道嗰個人喺邊度。係啊，呢個已經係一個唔同嘅地方。佢亦都唔需要用好多好強嘅攝影機啦，即係長炮嗰啲攝影機啦。亦都未必需要用，因為好多唔同嘅 CCTV 喺度啦。咁哪怕車嘅 CCTV 又喺度啦，即係鋪頭嗰啲 CCTV 又喺度啦。咁呢個時代已經唔同咗啦，所以令到我哋拍《私家偵探》呢部戲嘅時候咧，佢反映到個時代已經一路進步緊唔同。咁當初係即係呢個人物嘅比較吸引，即係本身私家偵探古天樂呢個主角嘅人物咧，佢係過咗去馬來西亞，本身香港已經做私家偵探，做到好好，即係好多大案都揾佢查。咁去到馬來西亞，因為馬來西亞好多唔同嘅民族啦，佢始終都係一個華人，佢係一個華人世界裏邊查華人世界裏邊嘅案件啦。咁喺華人世界裏邊嘅案件，佢而家呢個年代又究竟有啲咩查咧？尋人啊、通姦啊，或者係一啲尋狗嘅嘢啊，即係比較 underdog 嘅一個角色啦。咁變相嚟講，我哋就係想寫一個咁嘅 underdog 嘅人物。咁或者喺呢個 KL 嘅世界裏邊啊，即係吉隆坡嘅世界裏邊，其實好多唔同嘅種族文化啦。咁佢甚至乎係我哋試過去睇景嘅時候，我哋去茶餐廳，我哋用廣東話嗌嘢食嘅時候，佢同我哋講翻國語。我哋用國語嗌嘢食嘅時候，可能佢同翻我哋講英文或者廣東話。咁呢個世界其實好多元化咯，所以同埋喺個景上邊都有好多唔同嘅新舊嘅交替喺度，所以變相我哋拍攝呢個《私家偵探》呢套戲嘅時候，有好多意想不到或者係有啲唔同嘅新鮮感嘅景或者係人裏邊，我哋都會有喺入邊。講翻，如果可以講翻遠少少，17年嘅時候就係點解我最初會俾一個私家偵探嘅題目佢咧？因為首先第一我自己係好中意睇啲私家偵探嘅小説嘅，以前偵探小説啊，即係佢又唔係推理，即係推理又個推理個範圍好大嘅，即係學生都可以做推理噶嘛，即係但係私家偵探就真係講一個偵探嘅小説，即係Raymond Chandler、Lawrence Block 嗰啲，咁我以前就好中意睇呢啲推理小説，嗰啲偵探小説，我好中意睇個偵探行嚟行去喺度又戒唔到酒啊，又點樣啊咁，所以我就其實一路都好想寫偵探，因為其實偵探嘅戲咧好少啊而家。以前可能70年代有嗰啲 Chinatown 啊，有好多或者高安兄弟啊，佢哋有好多類似偵探呢啲咁嘅行業啦。但係咧我自己睇到就呢10零20年好似冇晒講私家偵探嗰啲戲。咁好似頭先子俊咁講啦，即係私家偵探其實你好多嘅技術上或者佢哋可能面對嘅嘢，或者佢哋個難題已經唔同咗嘅時候，咁我都想我哋係咪要寫下我哋個年代嘅私家偵探咧？咁與此同時就係17年、18年嗰時，其實最容易開到嘅戲係咩咧？就係警匪片。咁我哋其實佢最初揾我嘅時候，我哋有傾過係咪開警匪片，但係其實警匪片我諗大家都做得多，或者睇又睇得好多。咁我就真係心諗真係唔好有警察啦咁樣。
咁啲私家偵探好似幾好喎，即係其實佢咪都係做緊嗰啲嘢，即係佢都係同警察都係有少少似嘅，但係佢有私家偵探有佢哋自己嘅方法啦，佢哋又可以更加多寫佢自己嘅，唔使因為佢嘅職業綁住佢咧，佢就可以有其實發揮嘅空間啦。咁我哋諗啊，私家偵探其實查乜咧？咁其實就你如果喺香港，你揾好多私家偵探問，我相信佢哋嘅答案都一樣嘅，就係查尋人同埋查通姦。咁所以我就覺得，咦，私家偵探查通姦呢件事就少啲喎，即係港產片嚟講少啲啦，即係啊，你就算私家偵探咧，佢哋唔知點解都係要查嗰啲驚天大陰謀噶嘛，即係啦，即係啊水門事件嗰種噶嘛，佢哋要查。咁我又覺得其實唔係咯，即係我哋香港人或者亞洲地區好多時咪就係查你太太琴晚去咗邊，上個禮拜佢有冇去過邊度咁。咁我哋覺得幾得意嘅呢件事，咁就所以就開始咗去傾啦。咁啱佢又做過私家偵探，咁啊啱啊一拍即合啦，咁啊唔使諗啦，我就即刻約啲私家偵探出嚟見面嚇，做 research 咁樣就由咁後尾就諗咗第一個諗法就係一個私家偵探佢查人哋啲嘢嘅時候，佢永遠梗係嗰種好冷靜啊、抽絲剝繭啊嗰種。咁我又唔想佢係一個咁嘅私家偵探，即係我想佢係 underdog 啲。咁一個私家偵探有咩情況之下最 underdog 咧？就係原來佢查緊自己老婆，係啦，即係佢老婆係出軌嗰個。咁我就覺得呢個係一個幾得意嘅一個切入點，咁就開始咗呢個故事。問下兩位導演咧，如果你哋喺成個即係製作過程裏邊咧，會唔會話即係會分工得比較清晰啊？避免有咩拗撬啊？或者避免，我都避免唔清晰。咁所以就好多拗撬。但其實唔緊要嘅，即係講笑。我覺得係有拗撬先會對個戲會好啲。即係我哋唔係針對個人而拗，我哋大家都係睇緊個戲。我哋究竟只不過係我哋自己兩個人嘅睇法未必一樣。咁我哋點令到嗰件事會好咧？咪傾。即係無論係我哋兩個傾又好，我哋同演員傾又好，我哋都係要傾出嚟。即係唔係一個獨大就去做嗰件事。即係我哋大家本身都有默契。我哋之前做第八驗人，佢做編劇又好，我做導演又好，到而家我同佢做導演又好，我哋都有嗰個默契喺度。即係冇呢個默契係做唔到兩部戲或者三部戲或者四部戲咁樣。咁當然我哋梗係會有自己嘅唔同嘅立場喺度。咁我哋都係為咗個劇本而行啫嘛。始終個劇本好嘅時候，我哋兩個都好。或者我哋點樣令到嗰件事更好？係即係其實屬於呢個合作方式啦，唔會話一啲推論話我哋 compromise 啲嘢咁，唔係呢樣嘢，即係好老友咁樣。其實我覺得都係嗰句啦，即係你永遠唔即係導演都唔係真係成套戲最大，套戲本身係套戲最大，成套戲本身。咁我哋其實我諗好一開始其實寫咗個劇本出嚟，大家知道係咁樣行。大家其實有個底或者有個默契，知道佢係會一套咩戲嚟嘅，即係唔會話突然之間佢提議去巴西拍，然後我話喂，不如我哋上火星啦，即係我哋唔會有呢啲嘅，即係反而就係其實拗好多時就係拗一啲好細嘅嘢，即係去到例如呢一刻佢應該做呢件事先定係應該做呢件事先咧？咁其實每個人又會有佢自己嘅 projection， 即係每個人因為其實你個人嘅經歷唔同，或者對某一樣嘢嘅睇法可能都唔一樣。咁就呢個時候就要攞出嚟傾咯，咁去拗啦。咁其實我諗大部分都係，因為我哋其實拍攝嘅時間都好趕急，都冇咁多成本俾你慢慢傾嘅。其實好多時都係即時決定唔到就你跟我啦呢次，下次就還翻俾佢咯。又或者真係大家去到嗰一刻都唔願意嘅時候，就係猜包剪揼咯。真係猜包剪揼，係啊，即係嗰啲都係好細，係好細，即係我哋唔會話喂，即係一個好重要嘅嘢猜包剪揼嘅。但係有時好多時就喂，我覺得佢應該咁，或者佢應該咁，咁去到嗰啲位，咁就係算啦，猜完就即刻去。或者我哋有時都會同演員一齊溝通下、磨合下。咦，我哋兩個有唔同嘅諗法，我哋唔好話俾演員聽先。我哋先問下佢先，睇下佢有咩意見先。哦，原來佢咁諗喎。係啦，咁我哋究竟我哋再去自己磨合咯。即係呢樣嘢係都幾好玩，我同佢。因為演員可能有第三個睇法㗎。OK。係啊。咁我想問一個問題咧，嗱，好似你頭先咁講到啦，由2017年開始啦，咁啊籌備到完成啦。咁喺呢段期間咧，有
COVID-19 啦，係嘛？你如果各位即係每一個角色又好，每一個演員又好，甚至乎你哋兩位導演都好，咁都會喺個過程裏邊咧可能有啲安排啊上邊啊，或者佢哋嗰啲檔期上面，會唔會遇到啲咩困難？即係對你嚟講，亦都係一啲挑戰咧，係。我覺得每一部戲都有每一部戲嘅困難。即係譬如你度期又好，我哋點飛去又好，其實我哋籌備唔多嘅呢部戲。突然間，有咁嘅機會喎，佢話要開咯喎，可能籌備咗1個月、個半月，都好似唔知有冇個半月，個半月好快，跟住仲要去馬來西亞拍，我哋仲要帶個 crew 係10個人香港人，全部係主創，然後其他都係用馬來西亞人，我哋就未去過馬來西亞，第一次去同佢哋合作嘅時候，究竟會係點呢？好多未知之數喺度，我哋都唔知點。但係只不過係我哋點樣去堅持去做到呢樣嘢，咁就係我哋對 crew。我覺得我都要多謝對 crew。我反而覺得演員檔期唔係好大問題，因為我哋去馬來西亞拍，運咗佢喺嗰邊咧，反而少啲問題。即係你反而有時你喺香港拍可能煩啲㗎，即係佢演員提出可能我有個活動，我過2日有個廣告，咁你可能好難走啊嘛。但係過咗嗰邊咧，全部緊晒喺嗰邊咧，我覺得我覺得簡單啲添，即係過咗去咁大家就係又走唔到㗎啦嘛。係啦。有啲朋友喺嗰邊即係嗰段期間拍攝咧，即係停留好耐喺嗰段時間，真係唔翻嚟。我試過有朋友 WhatsApp，咁耐都唔見人嘅，原來真係停留咗，即係同你哋所描述嘅係一模一樣，係一模一樣。呢樣嘢係。我想問咧，成套戲裏邊咧除咗古天樂之外啦，仲有啲咩演員即係投入呢個唔同嘅角色裏邊，可唔可以介紹一下咧？周秀娜啦，黃浩然啦。張兆輝啦、楊思穎啦、劉冠廷啦，仲有一啲馬來西亞嘅演員啦，跟住仲有關德輝客串啦，仲有邊個？仲有係馬來西亞嘅演員咯。係啊，馬來西亞都有，其實都有成10個8個演員。係幾多人？係有啲係YouTuber 咁樣咯。係啊，係有嗰邊幾出名嘅 YouTuber。佩榮叫做。OK 啊，好啊，好啊，咁樣。咁除咗呢樣嘢，我想問下呢套戲即係《私家偵探》咧，係幾時正式上映啊？可以話俾我哋啲朋友知道啊。其實國內就係5月31號就上映，咁香港就6月12號上映，馬來西亞都係6月42號，台灣6月18。大家多多支持。啲上映時間啊，OK。咁另外我想問下咧，將來你哋會唔會再有啲計劃 planning， 再有啲新嘅電影啊，或者新嘅題材去合作？即係純粹講下啫。如果冇嘅都暫時唔會同佢合作㗎。暫時冇合作。係啊，講笑。因為其實係咁嘅。其實我同佢真係即係認識完之後太多年都係一齊。然後我哋搭飛機我哋兩個一齊搭飛機仲多過佢同佢老婆搭飛機，或者我哋係喺飛機一睜開眼成日隔離嗰個都係佢咁樣，眼睛張開身邊竟是誰咁樣。所以其實我哋之前都有好多個故仔喺度，即係我哋有幾個 idea 都喺度，可能3、4個我哋有個 idea，我哋都未有去發展到嘅，或者係有啲大綱喺度。咁我哋而家嘅諗法都係我哋兩個人試下分開下，去做下自己另類啲嘅嘢先，跟住可能有一日有我哋嘅大綱喺度嘅時候，再產生到其他化學作用嘅時候，咪再合翻埋一齊。其實因為佢自己有套戲要拍，即係佢講到咁啫。其實佢自己有套戲要拍，係啦，我嚟緊都有套戲要拍。咁即係拭目以待，睇下兩位。咁佢自己佢而家佢自己要搞咗佢嗰套戲先，咁我就還緊稿債。咁呢啲暫時係秘密，第日有機會咧，我就再同你哋斟斟再傾下呢啲嘢，好唔好？好。俾啲時間我去，俾啲即係應該係分享啲時間俾我去即係多啲了解下，好嘛？咁另外咧好似兩位導演講啦，咁以前做嘅工作啦，直至到做導演啦，其實呢個期間咧，即係唔係話一嘢就 one step jump to 去某個 position 㗎嘛？即係永遠都係有開始嘅。咁其實如果對將來一啲朋友啊，佢想投入去做呢個電影行業裏邊，或者做好似兩位
導演咁想去即係做一啲導演嘅工作方面，其實應該有啲咩需要新嘅年青人佢哋應該要點樣去面對，或者應該點樣去接受呢啲挑戰咧？如果你問我點樣去面對，嗱，可以有幾個渠道啦。首先咁講，即係你可以讀咗書入嚟又得，即係譬如而家浸大啊、城大啊、APA 啊，好多唔同嘅學校都會有一啲咁嘅課程去讀啦。咁讀完之後，梗係會有一啲老師或者有啲 intern 可以入到行，可以識到一啲人，然後去繼續延續到落去做一件事。咁當然有紅褲仔出身嘅人啦，即係你可以做唔同嘅崗位去入咗行先，機器組又好，燈光又好，或者副導演組又好，製片組又好。咁你入咗呢行，你先睇得到呢行究竟你中意嘅部門究竟係啲咩？未必係一定係做導演，未必一定係編劇，未必一定係攝影師。其實入咗嚟睇咗先，睇完之後你更加覺得你自己中意啲乜嘢，或者中意邊個部門，你先去全力去做。但係最主要一樣嘢都係你要堅持，即係你唔堅持去做好你自己嘅本分，或者你入行啊，譬如你做副導演好，你都要做好副導演嘅本分，你先慢慢去跳升，或者你慢慢去睇到呢個導演究竟點做嘅，點樣去搞嘅，你先會有呢個咁嘅能力喺度。即係如果你都唔自己唔去堅持，或者入行呢，因為呢一行係好奇怪。咁係可能你入行，你可能受到好多挫折。咁你將你啲挫折化成力量，咁你先可以達到而家做副導演又好，做導演又好，咁你先有呢個能力去再挑戰你自己去嘅電影。明白啦，各位朋友咧，即係如果有心即係進入呢個行業咧，就真係聽下啲意見。呢個意見好緊要，真係。編劇又另外一個世界。編劇我自己覺得，因為我自己編劇出身，即係我覺得編劇係另外一個世界嚟。即係佢又未必需要讀書嘅，其實亦都未必需要入嚟個行頭去了解嘅。即係其實編劇即係簡單啲講，你真係有支筆都得㗎啦。會唔會同天分有關嘅咧？我覺得有一部分點都會有啲關係嘅。即係你一個人中唔中意創作啦，首先第一，第二就係其實我會覺得。即係啲人好多時會覺得編劇就係你好多天馬行空啊、靈光一閃，其實冇嘅。大部分嘅編劇其實都係將一啲你接觸過嘅嘢，或者對於你自己有感覺嘅一啲嘢收集歸納，再變成一個故事。咁多啲要去睇書啦，要識多啲唔同種類嘅人啦。即係如果我好想做編劇，我要入嚟，我要寫個警察，咁你都要知道警察係點，你都見過警察係點。如果你即係有啲寫黑社會，咁你都要知大概啲黑社會係點啊。咁即係所以我覺得編劇有少唔同，就係其實如果你自己想做，其實就你自己喺屋企已經可以寫。反而你越新，即係你越唔係呢個行業，你要寫嘅嘢可能其實反而仲有新鮮感。即係好似我哋而家《私家偵探》呢個故事，其實我係入行冇耐嘅時候，我自己寫低，當時就冇導演要啦，即係我自己。但我自己又覺得好唔係啊，好似幾好啊咁當然你最後就你會遇到一個導演要啦。咁但係就係啊，即係反而唔需要去諗我有冇呢一行嘅經驗，我有冇？反而你可能你呢啲先係珍貴，即係但係你要 keep 住要寫咯，不斷去寫。你劇本其實個所謂嘅型嘅格式，你又唔使專登去讀嘅，你上網 download 你就知道小説即係劇本嘅格式係點。咁咪試下寫咯，自己寫多啲，咁先至睇下係咪真係原來我係好有能力，或者我係好有興趣。咁你再入嚟呢一行，反而就都得，係啦。咁即係兩位都提供到好好嘅意見，俾其他即係有意入行嘅朋友啦。咁嚟到呢度啦，就多謝兩位啦，李志俊先生同埋周文先生啦，喺度分享翻《私家偵探》啦，同埋希望咧未來你哋兩位咧就再做多啲好戲俾大家OK。電影《私家偵探》如影隨形，天下一電影。我哋係電影《私家偵探》嘅導演，我係李志俊，我係周文源，我係 Cup Dennis。